大家好，我係能量站嘅阿波。今次想同大家介紹翻嘅就係呢個藍度瑪嘅光子精油嘅金鐘罩精油。咁其實佢主要咧有兩個功能嘅，一就係鞏固你嘅能量場啦。第二咧，佢係隸屬於我哋嘅脈輪系統嘅太陽輪啊，所以係可以保護到我哋嘅肝膽同埋呢個消化系統嘅。好。咁樣啦，所以邊一類人會合適使用呢？或者咩時候需要使用呢？例如你經常要出入一啲能量場啊，人好多嘅地方，雜訊好多嘅地方呢，係會適合使用啦。咁例如可能你經常要出入醫院啊，或者將要去出席去大酒店，咁其實都好合適使用。同埋如果你係好容易受其他人嘅能量場干擾呢，都合適使用。舉個例子，例如可能你原來成日搭地鐵，繁忙時間搭地鐵，人多嘅時候覺得個頭唔舒服啊，或者個胃唔舒服咧，咁都證明可能你係容易受其他人嘅能量場嘅干擾。咁嗰個時候咧，其實咧之前就搽定金鐘罩精油去保護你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譬如你食錯嘢啦。例如可能你食得太多嘢，或者食錯嘢，腸胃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搽呢個金鐘罩精油咧，去做一個調整，等你冇咁容易會產生不適。好，咁佢點樣搽咧？咁第一個我哋可以搽喺個鼻梁嘅粒位啦。其實每次咧搽一點咧，唔使搽好多，咁你見少少擰身咁就得啦。咁鼻梁粒位喺邊咧？其實咧正正就係個鼻斜到上去，又未去到額頭嗰個位。正正呢個粒位就係鼻頭嘅粒位啦，鼻梁嘅粒位啦，咁啊點落去啦。跟住我哋就係點兩邊嘅太陽穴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搽喺我哋個百會穴啦。百會穴喺邊咧？就係耳尖掃上去頭殼頂嘅正中間，向後褪半 cm 至1 cm 左右，你應該會揾到一個粒位嘅。咁你點落去嗰個位就百會穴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點我哋個大椎穴啦。大椎穴即係喺邊咧？我哋屈低條頸，跟住其實頸椎第七節。咁其實咧，你掃過去，你 feel 到一個最突喺頸嗰度嘅個骨咧，嗰個位就大椎穴。咁你咧，我哋唔要搽個突位，我哋咧搽上邊少少嗰個粒位，嗰個就係大椎穴啦。跟住到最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搽喺我哋邊度咧？佢係可以對應我哋個肝膽啊嘛。咁樣咧。我哋就可以搽少少啦，咁又係啦，正常咁你伸入去啦，我而家扮點啦喎，咁就喺大概你胃嗰個位置，胃嘅位置沿住肋骨向右搽，因為肝喺裏邊，咁你就成個胃啊、肝啊、膽你都搽咗噶啦，即係咁樣掃過去，咁就搽完啦。最後要同大家講翻啦，尤其是最初第一次去正式搽我哋嘅藍度瑪精油嘅咧，建議頭一次初用嘅頭一個星期，建議都係開住個窗啊，等空氣流通嘅情況下使用，又或者喺戶外嘅情況使用，因為我哋個精油個分子好細啦，咁可以穿透到身體唔同嘅地方，咁所以咧開住個窗等空氣流通咧，咁個效果會更好。咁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先。咁樣咧，如果大家對搽精油藍度瑪精油個用法有啲咩疑問咧，隨時都係 WhatsApp 嚟問我哋，又或者打電話俾我哋問都得。電話係21578590。好，多謝收睇。